全部都要手工做先有。好脆。廣州地鐵線。永記係都係啲隔涉嘅嘢，但係隔涉嘅人幫我襯嘅好食。竹升麵嚟嘅，係咪自己韌㗎？對，喺邊度韌啊？師傅仔喺嗰裏邊。每日早上韌一下，係。晨早韌韌，夜晚麵食。你話啲麵係邊度供啊？永城。永城啲麵係你哋供嘅。我試係咪？嗱，雲吞麵啲麵質睇落去係靚㗎，即係我覺得食麵咧靚啲麵靚就一定係分鐘撈嘅。可以喎，可以，我真係得我啲麵啊！哇，個麵真得，佢麵真係爽。咁咪得我啲麵。老講竹升麵咧就真係要親手韌，親手韌啲麵咧係完全唔同啲，食落去咧真係爽口彈牙。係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唔係講笑。我可以講我做咁多間竹升麵，呢間最好食差唔多。即係麵質上面。係啊，個麵質真係呢間如果咁多間，拍咗咁多間呢間真係好食。雲吞要整食啊？唔加得唔得㗎？唔得啊！雲吞點食啊？發醋咯。雲吞要加醋撈一撈係嘛？食 M B 得噃。雲吞加醋撈一撈。雲吞都可以嘅，但係真係唔夠個麵經驗咯。竹升麵爽口彈牙，真係爽口彈牙。帶香味夠，仲要冇鹼水臭味。即係其實咧好多竹升麵佢個調得唔好咧，有鹼水臭味，佢冇鹼水臭味。係唔會甩甩地。perfect 呢個麵100分，恭喜你啊！你今日已經補咗3%啦！呢份工作，仲有2間店帶我食係嘛？得。最愛嘅土地，這廣州地有你嘅知己。嗱，嗰度有間銀東，佢就係食嗰啲齋燒鵝㗎啦。哦，即係啱我話食瀨粉冇齋燒鵝，就可以過嚟買份齋燒鵝食。係啦，就嚟呢度買啦。你帶我食嘅第4間店，銀豐齋燒鵝。咁呢啲唔係我印象中嘅齋燒鵝。你以前喺酒樓食啊，或者之前去街邊食齋燒鵝，細個阿媽買嚟做餸嘅都係睇落去係厚啲同埋紅啲嘅，呢個咧睇落去咧就炸啲嘅 feel。試下咯，我未見過呢種齋燒鵝喎。講真啊，真係有啲流，因為佢係炸出嚟嘅。咁呢一個齋燒鵝咧，我食落去咧好食得嚟咧，更加適合攞嚟烹飪，攞嚟打邊爐、經嘢、炒嘢撈啫。佢呢個偏餸多啲，你自己做嘅豆腐呢副味。呢啲全部都要手工做。真係浸啱碗瀨粉度正呢款嘢。蒸魚嗰時候擺落去，蒸魚索晒嗰啲豉油、薑葱油，哇！呢個蒸魚正。可以喎，阿馬成功保住咗佢4/5嘅工作。仲有最尾一間？仲有最尾一間？呢間都得咧，佢就可以就返公司係啊，佢話就返公司係啊，就返公司啊。跟住我帶你食啲甜品啦。甜品可以丸紅啊，人哋賣煎釀三寶噶噃。仲有豆腐花㗎。有豆腐花呢度，奶粉豆腐花。2分咁孤寒嘅。奶2分豆腐花。食飽飽整碗甜品。好啊，個黑豆嘅。我唔識評價豆腐花喎，好滑咯，我就覺得佢好香口味，拍得住嗰個霧峰山嗰啲喎。唔係我唔知嚟你哋評價佢豆味好香，咁呢啲豆腐花咧就好滑，入到口咧就好似飲豆漿咁，我唔知咁樣算好定唔好。好，我唔知會唔會有啲人中意豆腐花有嚼頭嘅，我唔知。豆腐花有嚼頭呢？即係好似煎熟嘅豆腐咁，咪正常有口感噶嘛。但呢個係嗱，你成碗飲。好似豆漿咁，好似好結嘅豆漿咁，咁咪好咯。咁啊，如果係中意就過嚟，我覺得個豆味好香啊 ，OK。因為你今日帶我食5間店，呢個係好食，但係我唔識評價，所以就當佢唔存在啦，好嘛？咁不如如果第5間好，呢個當加工資啦。咪呢我諗住扣你啊，因為我唔識評價佢啊嘛。好啊，呢間唔計，呢間唔喺我領域度。啱你話帶我買燒臘係嘛？係啊。你阿媽就買嗰間燒臘。係啦。佢老母話買嗰間燒臘，咁睇下你老母嗰間好食，佢老母嗰間好食。你究竟想話拗佢本人定拗佢老母啫？你搞到我好亂啊！呢間係你阿媽推介嘅，你阿媽推介間叫咩啊？西華美食，整一條嚟食啊！切薄啲啊，切一條切薄啲。哇，切到後邊咁厚嘅。呢間咧就化妝師阿媽推介嘅法坤燒肉，咁啊而家睇下阿媽推介嘅得唔得咧？切條燒肉，薄薄地，呢個刀工好啲，啱嗰個開頭係薄嘅，越切越厚，呢個刀工好啲。呢度係化妝師阿媽嘅法坤燒肉，大份啲20蚊，半肥瘦，好脆，有希望喎。呢個係你嘅係嘛？4咩啊？西華美，我呢邊肉質半肥瘦，都係半肥瘦啦，好脆，同呢個肉皮，都整個燒肉嘅肉質，個肥肉都係嗰種入口即化嗰種，係真係做得好食。呢個咧，如果淨係追求個皮咧，個皮係好脆嘅，唔係話佢唔好啊。老實講，你食飯做餸買佢煲粥可以。
呢個係非常適合煲粥，呢個煲咗定香爐，唔係踩啊，兩個都食，方式唔同。咁但係呢個我今次俾你贏，因為我中意食呢個多啲。嚇，恭喜我！加薪環節啊！食到飽飽地，帶你食間煲仔飯啊！嚟高！